大家好啊，又係領悟人生嘅時候啦。如果你想知道一隻蚊令到我領悟到啲乜嘢嘅話呢，咁就請耐心收聽啦。就喺我欣賞盆花嘅時候呢，我突然間見到啲花上邊咧有啲嘢飛下飛下喎。咁我再望真啲啊，原來係隻蚊嚟㗎。咁我見到嗰隻蚊，我梗係好想趕佢走啦，甚至乎想拍佢添。就喺呢個時候咧，我突然間諗起兩種人，都係我哋會遇到嘅，而且仲係兩極化嘅添喎。嗱，一種咧就係我哋好尊敬嘅母親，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好討厭、諗起都嬲嘅人。係咪覺得奇怪咧？呢兩種人同隻蚊有咩關係咧？等我話你知啦。一般我哋見到蚊嘅時候咧，第一個諗法就係咧，佢又想過嚟吸我哋啲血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嘅蚊咧都唔會亂咁去吸血㗎，佢哋係吸食一啲嘅花蜜啦，同埋植物嘅汁液㗎。而邊啲會去吸人血或者動物嘅血咧？就係雌蚊。當雌蚊咧準備產卵之前咧，佢都會吸食一啲嘅血咧嚟補充啲蛋白質同埋營養㗎。所以雌蚊咧，其實真係好偉大㗎。佢哋平時都係吸食一啲嘅花蜜同埋植物嘅汁液嘅啫，為咗俾營養去培植下一代啦，佢不惜俾人冒住俾人拍死嘅風險咧，都要去吸食一啲嘅血液啊，嚟到去俾營養佢哋。你話係咪好偉大咧？就好似一個媽媽陀住個 BB。都要陀住10個月啦。嗱，唔好講話期間咧有冇話嘔定唔嘔嘅問題啦，就到生嘅時候咧，如果佢選擇自然分娩啦，仲嗰種痛苦咧，仲係10級痛苦喎。同埋咧，生嘅時候仲會有好多風險咯。就算而家醫學好昌明都好啦，可以開刀產子都好啦，一樣會有好多風險㗎喎。例如有唔知會唔會有啲咩隱疾啊嗰啲咁樣咯。所以媽媽咧係一個冒住生命危險都要帶俾我哋生命嘅一個好值得我哋尊敬同埋愛護嘅人嚟㗎。你身邊有冇一啲令你好討厭嘅人，講起佢都嬲，甚至乎諗起佢都嬲，頂住嗰道氣，搞到夜晚黑瞓都瞓唔好嘅人呢？就好似咧夜晚黑瞓到好冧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隻蚊咧喺耳仔邊度 V 嗡嗡 V 嗡嗡咁樣嘈醒咗你，想捉佢想拍佢又拍唔到，於是就開燈周圍去揾佢啦，揾極都揾唔到，搞一大輪。卒之咧，搞到精神晒，瞓極都瞓唔返啦。你有冇試過？講真啦，隻蚊知道你着燈㗎，佢都即刻匿埋啦。點會咁容易揾到佢啊？何況諗深一層啦，隻蚊出嚟夜晚出嚟飛嚟飛去咁，梗係會有聲啦。同埋佢出嚟就算係吸血都好啦，佢都係為咗繁殖下一代，所以先至吸血嘅啫。如果為咗一隻蚊搞到自己成晚都瞓唔好，第二朝早冇晒精神，你話值唔值呢？我哋可以攞啲紙巾塞住隻耳仔，甚至乎將張大被冚過頭，包住嚟到瞓。等隻蚊騷擾唔到我哋，奈我哋唔何，咁咪可以一覺瞓天光咯。同樣啦，當我哋遇到一啲好討厭嘅人咧，講起佢諗起佢都嬲，嬲到我哋咧夜晚黑都瞓得唔好嘅時候，傷害嗰個始終係我哋自己啊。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諗下呢句説話啦，就係寬恕別人等於寬恕自己。可以先以同理心企喺佢個角度去睇啊，或者佢心情唔好，或者發生咗啲唔好嘅嘢喺佢度咧。亦都可能係我講錯咗啲咩説話，做錯咗啲咩行為，而令到佢唔舒服咧。因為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咧係雙向㗎嘛。當你能夠咁樣諗嘅時候咧，你會發覺自己咧慢慢會冇咁嬲，冇咁激氣㗎喎。喺再遇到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先改變態度，做好自己。
當你已經做好咗自己之後咧，對方都冇改變態度嘅話咧，咁你可以選擇唔理佢啊，做自己應該做嘅嘢。甚至乎你係唔需要嬲㗎喎，因為你要記住，如果你同佢過唔去嘅話咧，係會影響自己嘅情緒㗎，係等於同自己過唔去㗎。所以只要你係寬恕佢嘅話，亦都係等於寬恕自己㗎。講到呢一度咧，如果你都有啲特別嘅經歷咧，歡迎你寫低同大家分享喎。